我哋又嚟打機個遊戲啦。哇！究竟今次我哋玩咗咩結果咧？呢個地圖，之前好似係冇玩過嘅。嚟啦，準備啦，各位。要跳，非常之好嘅開步。好想鐵劍，哇！好不啦啲嘅，哇！仲有野梅咧㗎，正，咁襟啫咁樣自己，拳頭細金鐘呢個好似正，拳頭細金鐘咁樣，我拳頭細金鐘果然厲害，喂，對我又冇啊，爬高，努力向上爬啦呢位人兄，齊裝，而家只要到把劍就得啦，去揾咗邊個？哇塞！喂，唔好，唔可以咁啊！放翻大啲先。啊，劍。狂咁俾啲垃圾佢，我要。太靚啦！呢個非常之靚波。Yes！ 執雞戰術屈機。有個人跟住我同我添喎，俾晒啲垃圾裝佢。唔好啊你真係，呢啲人真係，因為我都冇乜裝。我竟然冇食物，我真唔俾。有 diamond 啊！我翻嚟，擺啲垃圾先，各位。因為我冇人啊，有人咁唔好啦。唔好翻嚟，唔好翻嚟，我真躝你哋同我躝啊！有人殺佢咁多太靚啦！喂，又翻嚟啦你哋，玩嘢啫！張太靚，我要咗佢。躝你同我，躝啊！執晒所有嘢啦，幾乎。我執咗啲食物。嚟啦！射步機！哇！我冇食物，快啲。diamond， 2粒 diamond。點解成爛㗎？點解我機制啊？過唔到啊！條咧？好啊，爛㗎！轉鐵道，頂！個窿細啊！
我 T 係傻啊，好筆啊隻 game，感受唔到呢啲，好筆隻 game。我覺得應該剩翻半格咋。今次我哋有希望啦，我哋要用我哋呢個局呢個順利嘅，而家可以喺 damage 之前，因為仲有3分鐘，所以應該係趕得切去劈死嗰條粉腸嘅。我哋而家要諗辦法剷除咗一個，咁1挑1，咁我哋就好有優勢。哇死咗！好有優勢。拍完3蚊梳。好緊張。哇！優勢十足。哇！仲要係。唔想執呢啲垃圾啊！3個人嚟㗎。非常之好嘅局勢。而家要翻中間檢查有冇人衝咗中間先。你係咪雞大佬啊？睇嚟好似冇其他人啊！鑽石蟹咁犀利，要咗佢先。我唔俾佢中間，我唔俾佢。最尾一定放火燒人哋，掩人哋嘅視覺，咁我就可以拎咗啦就。repeat 咗，梗係未俾人拎啦，啲傻。Diamond劍傳奇。唔得喎，少啲把呢度，剩翻1分鐘。冇晒傷。究竟終極一戰誰能爭霸呢？就係呢一戰啊！咩嚟㗎？我經過2個人係 team 啊，所以真係單人劍都唔夠抽啊！如果佢哋 team 嘅話，準備各位。食嘢，食蛋糕啦，個拍蛋糕啦。傻仔啊！要點火人應該唔夠抽喎。Yes！咁啊，拍完到此為止，拜拜。